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我哋今次嘅旅行呢，會由名古屋做起點啊，之後會去下呂、高山同埋八川鄉，最後呢會翻名古屋玩多幾日，係8日嘅行程，係一個日本呢好好嘅旅遊路線。除咗有唔同嘅景點，仲食埋味噌炸豬扒、特大嘅炸蝦、鰻魚三食、燒肉、飛驒和牛壽司、火鍋放題、居酒屋等等。又有私人風呂嘅溫泉酒店同懷石料理啊！下呂我哋仲睇埋花火祭添啊！最後去到八川鄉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嘅地方，除咗介紹點樣搭車去成條村嘅出名景點呢，我哋都會分享翻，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、subscribe 訂閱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。名古屋係好多人咧去其他地方嘅一個起點，通常會再去下呂、高山、八川鄉，甚至去埋金澤等等嘅地方。亦都有人咧會玩完名古屋去京都、大阪等等。我哋大約係1點15分到達日本嘅中部國際機場。名古屋同香港嘅時差咧係1個鐘，由落機到攞埋行李咧大約係半個鐘。出到嚟轉左手邊。呢邊過對面一路直行，行到呢個位呢，最左手邊埋邊就係買飛嘅地方。我哋買特急列車出返名古屋站，呢部機呢，同一時間可以增值 IC 卡，IC 卡亦都同大阪一樣呢，係用相同嘅卡啊。IC 卡用途呢，就好似香港嘅八達通一樣，用嚟搭車俾錢。如果未開卡呢，喺大嘅車站呢，都會有得開返呢張卡嘅。我哋坐特急列車咧，已經有得劃埋位噶啦。車上面咧有放行李嘅地方，我哋大約係搭37分鐘咧，會到達名古屋站。其實仲有另外一架車叫 U Sky， 因為我哋趕唔切，佢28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名古屋站噶啦。喺名古屋站新幹線北嘅出口出到去咧，直行轉左咧已經見到酒店噶啦。酒店5分鐘內嘅步程，亦都可以經地下街 E7 嘅出口。一陣我哋會講下呢條地下街。附近呢亦都有便利店，又或者幾間餐廳，鳥貴族都有嘅。入到去大堂，比想像中細嘅，有免費嘅生活物品攞，亦都有免費嘅咖啡。我哋住18樓，樓層呢係比較高啊。入到去房，左手邊係廁所，屬於乾濕分離，亦都有浴缸、毛巾、風筒、牙刷嗰啲都齊備。門口呢有拖鞋同埋掛衫嘅地方。呢個位呢可以放行李，再入啲係一張長嘅書台。上高有塊細嘅鏡，書台近窗口嘅位置咧有雪櫃、夾萬同埋煲水杯等等，仲有一部細嘅電視啊。床嘅側邊呢個位咧唔會話太多位置，房間咧係比較細嘅。而我覺得呢間房最正咧就係呢個景觀啊，係十分之開揚。我哋 book 嘅價錢係720蚊，之後去咗酒店附近嘅地下街 Eska， 最近酒店入口咧係 E7。而頭先去酒店咧，新幹線北口嗰度咧，其實亦都有個入口嘅。我哋試下一間出名嘅巨型炸蝦店，落到地下街揾到地圖咧，睇翻鋪嘅位置咧就會揾到噶啦。鋪出邊咧已經見到好大隻炸蝦嘅裝飾啊！我哋嚟到嘅時間係4點左右，所以唔算多人。鋪入邊咧唔算話好大，中間有個好特色嘅炸蝦裝飾。佢最特別咧就係一個特大嘅炸蝦天婦羅定食啊，係3380 yen， 係一個長形嘅炸蝦嚟嘅。仲有其他嘅炸蝦串定食、味噌炸蝦都有，又有一啲細嘅炸蝦定食、炸蝦炸魚定食都有，仲有小食，譬如係雞翼咁樣，又有外賣，譬如係炸蝦壽司同埋炸蝦三文治等等。筷子係一把尺咁樣，特大嘅炸蝦天婦羅定食呢，炸蝦真係好長，有成35 cm 咁長啊，成嚿拎起都好重，而且有把鉸剪俾你，可以剪得細啲易食啲。蝦肉呢好彈好厚實啊，入邊蝦肉唔係蝦滑蝦餅咁樣，係原嚿真正嘅蝦肉啊。佢嘅蝦肉比普通蝦呢係粗好多，蝦味呢都好濃嘅蝦味啊。另外有個蛋沙律醬、湯同埋飯，下低咧仲有好多嘅椰菜。蛋沙律蛋咧係切開幾片，中間有啲沙律醬，醬汁咧都幾多，再攪拌嚟點埋啲蝦食嘅。點咗個汁咧，我覺得係更加香，感覺冇咁熱氣。呢個咧係更加好食啊！另外咧，再叫咗一個雞翼，580 yen 有4隻，較為一般。雞翼咧係細隻，同埋有啲乾添。
其實地下街 Eska 咧仲有好多嘅嘢食啊，根本名古屋嘅名物咧都會喺度食得晒。此場味噌炸豬扒，今晚試完我哋再講。名古屋被長嘆鰻魚三食咧，同埋出名食早餐嘅 Komeda Coffee 咧，我哋試完之後，大家留意下我哋嘅片，我哋會再介紹嘅。仲有啲居酒屋、鐵板嘅牛扒都有得食，拉麵等等，亦都有唔同嘅鋪頭俾你行街、買鞋、買衫、生活物品都有。之後我哋喺名古屋站附近行街，名古屋站咧上高有2個相連嘅大廈 ，JR 中央大廈同埋隔離有 JR Gate Tower。喺名古屋站咧一個出名等人嘅地點金時計，後面咧嘅電梯上去，右面咧係 JR 中央大廈，左面咧係 JR Gate Tower。我哋先上咗去 JR 中央大廈15樓咧，有一個免費嘅觀景地方啊，但景色咧就一般，因為咧唔算話太高嘅啫。JR 中央大廈咧呢邊有高島百貨公司、名古屋嘅萬豪酒店，12、3樓咧有好多嘅餐廳啊，有唔同嘅嘢食。再過埋 JR Gate Tower， 有 Uniqlo、GU、Big Camera、Starbucks 等等。1樓咧亦都有 Disney Store。JR Gate Tower 咧落到 B1 嗰層，又有另一個 Gate Walk 嘅地下街，唔算話好長，但係咧都多嘢食，同埋都幾多店鋪嘅。另外，我哋由頭先金時計嗰位出去，轉右手邊咧一路直行，有一個名古屋好出名嘅巨型裝置藝術品啦啦醬，又係一個好多人打卡嘅一個位置嚟㗎。晚餐我哋去返 Eska 地下街入邊好出名嘅此場味噌炸豬扒，佢嘅位置就係最近我哋酒店地下街 E7 嘅入口，一落去就係㗎啦。呢間味噌炸豬扒喺名古屋咧都好出名啊，有成70幾年歷史，而且喺名古屋咧都好多分店，一直咧都見到佢好多人排隊。我哋等咗30分鐘先入到去。豬扒有分鐵板同埋碟上，有鐵板味噌豬扒定食、鐵板里肌肉定食，又或者鐵板排骨味噌豬扒定食，亦都有唔係鐵板上嘅味噌里肌豬扒，同埋豬扒兩食。有一款係味噌，另外一款呢就冇咁多味噌嘅味噌里肌豬扒當沙律，仲有啲小食，主要呢係用味噌煮嘅。叫咗鐵板味噌里肌豬扒定食，佢特色咧係上邊落咗一個味噌醬，仲有鐵板上啊。本身咧豬扒係好腍，帶有脂肪嘅味噌嘅醬汁比想象中咧係淡味，唔算話好酸好濃，比唔落醬咧係豐富咗嘅味道，而且咧好送到飯啊。當然加咗個汁咧，鬆化咗嘅豬扒表面咧就變咗腍咗，味道真係比日本其他地方食到嘅炸豬扒係唔同，有特色。而我試過加埋芥辣嚟食咧都幾夾，味道幾突出，而且鐵板上咧整體維持到好耐嘅熱度啊，仲可以免費添加飯同埋椰菜。另外咧叫咗個里肌肉係最細嘅份量嚟嘅，佢有啲餐咧可以有唔同嘅份量可以俾你選擇，肉質咧都幾腍噶，但係比頭先嗰個冇咁多脂肪，其實咧都係好食嘅。鋪出邊咧亦都有啲關於去餐廳嘅精品啊，同埋有啲外賣嘅。之後我哋就返酒店嗰度休息啦。到 Day 2，我哋起身之後咧就 check out 喺名古屋站咧搭 JR 去到下呂，喺11號月台嗰度上車，車入邊咧有放行李嘅地方，車程咧係咗1個鐘45分鐘嘅。下呂係日本3大溫泉之一啊，成個地區咧主要都係溫泉區嚟嘅。我哋先去咗今晚要住嘅溫泉酒店。到咗下呂站出邊咧有個停車場，12點至2點咧的士可以車你去酒店嘅。上咗車只要你講翻咧住酒店嘅名咧就得噶啦，唔需要俾錢嘅。亦都可以有接駁巴士，係由2點14分、2點25分、3點25分、3點56分咧都有車去酒店噶，大約係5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入到酒店大堂咧係傳統嘅溫泉酒店裝修啊，大堂咧都好大嘅，有啲座位。旁邊有間餐廳，另外一邊咧就係賣精品小食嘅地方。大堂嗰層咧仲有自動販賣機嘅，左手邊係大浴池嘅位置。喺大堂嘅位置咧，每位住客可以免費揀選一款浴衣啊，款式都好多。我哋上房睇下先，玄關位置可以放啲鞋，都好闊落啊。呢邊可以放茶具同埋水，亦都有雪櫃。另一邊咧係獨立一間房，係座廁嚟嘅。另一間房咧就係沖涼嘅地方，出邊係洗手盆，有各式嘅沖涼物品、洗面、護膚等等。再入咧就係衛浴嘅沖涼，亦都有浴缸嘅。再打開門咧就係有一個和室嘅廳啊，
台上面呢都有啲茶具、小食可以俾你食嘅。櫃入邊呢就係一啲床鋪同埋浴衣。同一個空間呢有一個櫃呢係隔住咗，就係床嘅位置。床前面呢有張細嘅書台。另外我哋行出去酒店房最重點嘅位置啊，我哋出到露台，首先見到有2張嘅茶几可以觀賞到出邊嘅景色嘅，係望住飛駝村啊。而且出邊嘅景色呢都好開揚好遠嘅。另一邊就係私人嘅溫泉啊，係一個圓筒形嘅私人風呂。呢個桶呢係比較細嘅，大約呢係浸到1個人落去嘅啫。佢都有得較冷暖嘅水嘅，我都好好奇。但係呢，我都問多一次酒店，佢都話呢係溫泉水嚟嘅。但點都好啦，都浸得好舒服，我哋都浸咗幾次添啊。之後酒店門口過對面馬路呢度呢，一路直行就已經係溫泉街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店鋪，包括有啲餐廳或者一啲手信精品嘅地方。再行前少少呢，就見到呢度好出名嘅一間青蛙嘅布甸啊！入邊嘅裝修呢都好特別啊！呢個位係扮緊一個浴場添啊！我哋叫咗個士多啤梨味布甸，士多啤梨味呢都幾甜啊！佢有啲士多啤梨肉，再加啲啫喱。另外下低呢個係布甸都幾好食，又叫咗個牛魚雪糕焦糖布甸。下低個布甸輕輕有啲焦糖喺度嘅，牛魚雪糕呢都好濃添啊！之後見到一個神社，呢度呢會見到好多青蛙嘅元素啊！原因係日語當中呢，青蛙嘅叫聲同埋下女嘅日文發音呢好相似啊！呢度就係青蛙嘅神社嚟啦。再直行，我哋見到有飛駝和牛壽司，有3款嘅選擇，3個味道呢就有豚肉、赤身又或者雙降嘅牛肉，亦都有赤身2件，我哋呢就叫咗雙降嘅2件。飛駝和牛壽司下低呢有塊蝦餅晾住嘅，食落去呢真係好腍啊，感覺好似食緊魚咁樣，而且個油脂呢真係好香。其實呢，佢係輕輕隻燒過㗎，我同麥太呢每人1件呢其實都唔夠厚啊，但係我哋諗住下旅試一次，去到高山呢又試多一次，睇下邊個會好食啲，再食埋下低嗰塊蝦餅，原來呢都係好脆好好食啊！之後再行就見到下呂一個出名嘅景點下呂大橋。其實通常呢，由下呂站出到嚟行一陣呢，就會到下呂大橋，之後呢，再上翻去溫泉街咁樣玩過去嘅。只係我哋頭先呢翻咗酒店先，所以就逆方向去玩嘅啫。下呂大橋下邊嘅飛駝村呢，佢側邊其實有一個溫泉㗎，佢正正呢，就係呢條河連住呢個位置，本身呢，直情可以俾人落去浸溫泉添㗎。但係而家呢，已經變成一個粥湯，我都幻想唔到，好似一條街裏面呢，咁多人望住，點樣可以浸溫泉呢？下呂大橋上翻少少呢，就會一個玄學家林羅山嘅雕像啊，好多人都會喺度打卡。雕像隔離呢，有一間出名食布甸嘅，呢間鋪好多人啊。除咗食布甸之外呢，佢仲可以一路食布甸，一路喺鋪入邊呢，有一個粥湯俾你浸住添啊。其實沿路呢，都會見到有好多粥湯嘅地方啊，所以大家記住帶定條毛巾，行到攰嘅時候呢，可以去浸下。之後喺雕像嘅斜對面呢，食一間鄉土嘅料理，呢度呢都好多人等啊。我哋大約等咗15分鐘。地面嗰層呢有幾個座位，亦都有下一層嘅，都係幾個座位嘅。主要係食雞為主，有個單品嘅鄉土雞鍋，有一個呢係俾2個人食嘅定食，有飯同埋雞鍋，亦都係咖喱嘅雞同埋飛駝牛嘅定食都有得食啊！我哋叫咗個2人嘅定食，有2個飯，份量呢都幾多啊！佢係生嘅，下邊呢有個爐俾你煮熟佢，好多嘅雞肉喺面嗰度，下邊呢有啲椰菜。老闆娘呢會教你點樣煮㗎。第一個 step 就係要啲雞呢熟翻少少，第2個 step 就係將啲雞呢炒向個中心啊，第3個 step 呢就係將全部嘢撈埋一齊，咁樣呢就食得㗎啦。老闆娘呢亦都有俾2對筷子啊，一對呢係燒嘢食，一對呢就係食嘢嘅。雞肉呢好嫩滑，而且咁樣炒呢係幾香口，味道呢只係少少嘅醬油味，同埋呢真係好有雞味啊！所有雞都帶有少少皮，肥肥地咁幾好食。其實雞呢炒完之後，佢將所有嘅湯汁落晒落啲菜度，令本身呢已經炒得好香嘅菜呢加埋啲雞油味呢更加好食啊！整體係比我想象中好食好多。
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行多一陣就返酒店浸下溫泉休息下啦。6點半左右呢，我哋喺房入邊食我哋今晚嘅懷石料理晚餐。首先係有杯酒，細細杯咁樣，味道呢我覺得係一般啦，酸酸地咁樣。刺身有3款，墨魚呢好煙韌，好黏啊，好幾好食噶。其他呢都幾新鮮。火鍋嘅湯底都好清啊，冇乜特別。牛肉呢應該係赤身，唔算話好肥，肉味都幾好，而且赤身呢唔會話好韌，都幾腍下。個湯入邊呢有啲魚肉，但係魚呢唔算話好濃味，都比較清。另外呢，我落咗青檸落去，都幾特別。其他嘅菜式都幾靚，味道較清新。食完之後會出返飛陀村大橋嗰邊睇花火祭，因為下嚟呢係1月至3月裏面嘅星期六8點半呢個時間呢，會喺飛陀村嘅橋上邊會有一個花火祭啊，大約呢會放15分鐘嘅煙火。其實日本嘅花火祭呢，我一直都好想去睇。大家留意翻，如果要去睇花火祭呢，大家都會集中喺面向下裡站喺大橋呢嘅左手邊嗰度觀賞嘅。接近8點嘅時候呢，已經好多人喺河嘅兩岸，煙火呢喺河嗰度射上嚟啊！咁黑嘅環境呢，令到周圍呢都好繽紛好靚，氣氛呢十分之好啊！個個都喺度影相，煙花喺現場呢嘅聲都好大啊！而且呢，比我想象中呢規模係較大嘅，但係呢，我略嫌呢時間係短咗少少。睇完花火祭，又睇下下裡嘅夜景。其實咧都係好靚啊！雖然好多店鋪都已經閂咗門，我哋慢慢由溫泉街行翻去酒店。翻到酒店浸下溫泉，我哋就準備休息啦。到第二日，我哋食咗酒店嘅日式早餐。個餐呢主要有燒魚，有啲蔬菜、菇類嘅鍋，亦都有葉菜、玉子等等。出邊呢亦都有免費俾你斟橙汁同埋紫菜咁樣，整體嘅味道都幾好。餐廳呢都坐得舒服嘅。好啦，我哋完咗 Day 1同 Day 2嘅行程之後呢，名古屋站周邊呢真係好多嘢食啊！其實淨係喺呢度活動，你已經可以行足1-2日都得。特大閘蝦真係比較少食得到咁長嘅蝦，又特別又好食。而名古屋出名嘅味噌炸豬扒呢，對於我嚟講，我自己較喜歡中意食正常冇味噌嘅多啲。其實佢豬扒嘅肉質呢都係幾好嘅。如果你喺名古屋玩，我都建議你去 Eska 地下街，因為佢已經有齊晒名古屋可以食得到嘅名物啊，仲有其他好多嘅餐廳同埋店鋪。下裡嘅溫泉酒店，我覺得係幾唔錯啊。雖然私人風呂呢係比較細，但係成間酒店房嘅格局同埋露台呢都好大，而且可以睇見一個好開揚嘅景觀。而下裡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好值得去啊。溫泉街其實幾多嘢行，亦都多嘢食啊。同其他溫泉地區唔同嘅呢，就係佢多咗飛驒牛嘅產品。而香土雞呢係我推薦食噶，估唔到咁好食。另外呢，喺一個溫泉區浸完溫泉，再睇一個花火祭呢，真係一個又浪漫又精彩嘅一晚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。拜拜。